各位街坊，又到咗着短衫短袖嘅季節啦。最近我阿媽嘅晚餐啊，直接咧換成咗呢個蔬菜沙拉啦。咁我之前咧都係點外賣食嘅，佢閒閒地一份減脂餐啊，出邊都要幾十蚊嘅，而且食2日咧食到厭晒嘅。後來咧我試咗呢個沙拉汁之後啊，我就自己開始喺屋企整啦，撈菜撈麵都好好食，清爽得嚟咧，寫身啊一啲負擔都冇嘅。佢呢個咧係西餐廳大廚調好嘅味道嚟嘅，酸酸甜甜嗰啲果香味咧，再加埋嗰啲好香嘅芝麻香味啊！最關鍵係咧，佢係零蔗糖同埋脂肪減半嘅，我哋身材管理嘅時候咧都輕鬆好多㗎。大家睇下佢配料表乾乾淨淨，咩香精、色素、防腐劑通通都係冇嘅，老人家小朋友都可以放心食。入邊咧仲專門加咗奇亞籽啦，營養更加之豐富，口感咧都好好多嘅，比普通嘅沙拉汁咧好食好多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平時咧成日整嘅減脂餐，食材又簡單，做法都好簡單㗎。我哋喺碗入邊咧加翻啲切好嘅苦菊、紫甘藍、黃瓜同埋小番茄，再加翻啲粟米入去。再加翻啲新鮮嘅蝦啦，同埋水煮蛋，再淋翻2圈呢個奇亞籽嘅沙拉汁，簡單咁撈兩撈咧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嗰啲好濃嘅芝麻香味咧，再加埋呢個酸酸甜甜嘅果香味啊，又清爽又解滯，超正啊！咁出邊咧閒閒地你去超市買啊，都要10幾蚊一支噶。今日咧，小楊同大家爭取到個福利，3支到手啊，都唔使30蚊啊！而且咧，你買翻去之後，你試過唔啱味道嘅，都可以退嘅。夏天嘅時候咧，想換翻啲靚啲嘅小裙仔啦，又想管理身材嘅靚女姐姐咧，一定要買翻一單試一試啦。